好啦，聽住，電腦而家接報緊東海岸，我哋嘅驚嚇專員出緊嚟。佢哋真係好有型啊！希望表現最好嗰個贏啦！我使怕你。開始倒數最後10秒，6秒，5秒，4秒，3秒，2秒。Number one，你 number one 啊！大眼仔，我今日心情特別好啊 ！keep 住聲 ，keep 住聲，第二段門就嚟緊啦！你仲係落後緊啊！我諗我哋要做一做手腳，搞嗰種。同我攞第二道門嚟啦！攞門，冇錯，係攞門。謝你啊！而家嘅進度點樣啊？我諗我哋今日應該可以達到指標㗎。今個月第一次咋？咩事啊？個細路差啲掂到我，佢真係好近我啊！乜佢唔驚你咩？佢得6歲啫喎！我差啲死啦！我差啲死啦！唔好講乜，振作啲啊！呢度有道門報銷啊！嚟緊啦！嚟緊啦！睇住啊！開正正！開正正！我哋今個禮拜損失咗58道門啊！唉，而家啲細路啊，都完全唔驚嘅，變晒咯！我驚啊！做乜？你睇下，各位注意，最新嘅紀錄領先者係變色龍。好嘢啊！你真係好嘢啊！你睇下啲紀錄啦。知道我犀利咧。頭先當我冇講嘢。喂，毛毛啊，你今次嘅表現好出色喎！我都係做翻我自己嘅份內事啫，而且我係跟你學噶嘛。如果我喺5秒之內見唔到道新嘅門，我就煎你皮、拆你骨、抌埋你落油鑊渣！喂，大眼仔，認真好嘢喎！好少見咁大冧把噶喎。係咩？咁犀利，我自己都唔知道。係咧，阿佐治要做成點啊？佢幾好噶，同佢一齊做嘢真係好開心噶。查理，繼續攞啲門嚟。我今日仲阻住佢咧，就好似我大佬咁。哇！2、3、1，警報！有人俾細路跌到啊！紅色警報，紅色警報。準備接受張開佢，張開佢，大家冇勢揾嘢要。唉，慘啦，係兒童手殺特工隊啊！快啲！唔該借過，大家企埋一邊，準備清理受污染嘅區域。進行清理污染。
心啊！